個就係老街嘅美食城，其實真係好多嘢食，全部都係食。係咪好多嘢食咧？個胃得一個，點算啊？呢啲係逐樣逐樣咯。如果我哋應該係揾間嗰啲好似有小菜酒樓啊，即係有嗰啲咁㗎。係啊，雞啊嗰啲啊。但係雞唔係我哋今晚翻去食咩？梅干菜扣肉、鲜肉、鸡肉、辣条、蛋黄、豆沙、榴莲、猪嗰個衢州嗰啲人好呢啲好似細細串嗰啲，唔知係咪就係 Isabella 食嗰啲？唔係喎，呢啲人大串喎，而且咁多肉。鴨頭啊！我覺得好似好辣咁啊！